製個人風格八達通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夏雪。今次呢條片呢，就想分享翻我平時用嘅八達通係點整嘅呢？點解咁得意咁特別嘅呢？今次就教大家整呢個八達通。咁有兩款嘅，首先材料梗係要有一張個人嘅迷你八達通啦，跟住仲有呢個鏡啦，呢個係喺花園街啲小鋪度買到嘅，呢啲係反出嚟咁就會見到塊鏡噶啦，好平嘅，呢啲10零20蚊嘅一塊，係啦。仲有呢啲毛公仔啦，之後會將呢個八達通拆咗包裝紙，跟住呢，我就會將佢裏邊個晶片拎出嚟噶啦。跟住就可以準備定一個一字嘅螺絲批，好細好細嗰啲得噶啦。跟住就喺個角落頭嗰度，將個底嘅呢一張膠紙將佢搣開佢。咁上張膠紙之後呢，你會見到呢度有個圓形嘅位置，呢個就係放晶片嘅位置啦。我盡量就小心啲啦，避免撬到嗰個位置啦。只要喺啲角位側邊四邊嘅角位度，輕輕撬一撬佢呢，基本上都已經拎得到塊晶片出嚟嘅。就盡量唔好接到中間圓形嘅位置啦，因為好容易就會整花咗張八達通就嘟唔到嘅啦。撬完之後呢，你會見到裏面有塊咁樣綠色嘅晶片啦。咁你撬嘅時候真係好小心，好小心，就唔好刮花到佢任何一部分喎。因為呢，撬佢，如果唔想刮花咗，有可能佢係用唔到嘅呢張八達通。呢啲位置就盡量小心啲啦。見到一刮花咗就真係嘟唔到噶啦，所以我每一次撬完我都會好小心咁去 check 佢，睇下佢係咪真係用到，我先去擺入去嘅。跟住我就準備咗呢個鏡啦，其實可以整毛公仔或者整鏡都得嘅。呢鏡呢，其實一轉出嚟呢，佢裏邊其實有塊鏡，我一早已經預先撬起咗噶啦。將塊鏡撬起咗就可以將張八達通藏入去噶啦。將頭先撬好咗嘅八達通將佢放喺原本擺鏡嘅位置，然之後將塊鏡合翻埋佢，跟住將側邊搽翻啲 AA 超能膠固定翻黐翻埋佢就可以噶啦。咁就完成咗一張個人嘅八達通噶啦。其實呢啲扣呢，其實你中意可以用翻呢個扣啦，但我就唔係太喜歡啦，因為唔係咁方便。因為我就比較喜歡可以當飾物咁勾喺個手袋度，咁隨時1蚊就可以用啦，所以就可以去文具鋪，大型啲文具鋪或者12蚊店都有呢啲咁嘅伸縮嘅呢啲線啦。我呢個就一本賣嘅，其實有10蚊店都會有噶啦，12蚊店嗰啲伸縮線，咁就方便你當一個飾物咁伸縮咁嘟嚟做八達通啦。去到第二款就係呢啲毛公仔款啦。其實呢隻毛公仔款呢，就會比較受歡迎多啲嘅，譬如攞嚟整俾你女朋友做生日禮物啦，咁都幾特別嘅。咁就要揾隻細隻少少嘅，啱啱好執得入八達通又唔好太細隻啦嘅呢啲毛公仔啦，就可以喺啲唔起眼嘅地方度開個窿俾佢藏張八達通，譬如喺頭位啊、pat pat 啊，或者好似我而家咁用頸後頸位都得嘅，或者唔起眼嘅地方就可以開個窿俾佢噶，因為等陣會連翻埋佢嘅。跟住我就揀咗呢個公仔嘅後頸位啦，因為唔係好夾眼，同埋因為佢塞喺佢個頭度或者塞佢個肚度都係好方便嘅。因為多棉花，因為盡量一定要揀啲多棉花嘅位置啦，因為佢軟腍腍，咁呢就保護到塊晶片。千祈唔好揀啲小棉花嘅位置藏住佢啦，因為好容易就唔小心佢接埋咗張八達通啊，或者揩親啊咁呢，佢就好容易就會壞嘅啦。同埋個開口位千祈唔好開太大喎，啱啱好似我咁塞得入張晶片就可以噶啦。塞完之後呢，記住撳翻平佢，塞埋啲，盡量多啲棉花保護佢呢。跟住到最尾嘅部分就係將佢連埋佢啦，將個傷口連埋。咁我會將個線頭喺裏邊啦，將佢由裏邊塞翻支針出嚟，將個線頭埋咗喺裏邊先嘅。然之後就可以好似 C 字形咁樣啦，來來回回由下邊穿翻上上邊 C 字形咁樣連到最尾啦。跟住我哋就可以埋口啦。埋口呢，就只要將支針由下邊穿翻上上邊打橫咁穿，
然之後將條線係啦箍落我哋支針上邊啦，將佢翹兩下就得噶啦。跟住掹翻支針出嚟，就好容易埋咗個口噶啦。跟住就揾鉸剪收翻個口，搞掂，就係咁啦。咁就搞掂嗰張八達通噶啦。跟住用嘅線係同隻公仔差唔多色，咁就唔好割噶啦。你睇下係咪同真嘅冇分別？好似冇做過手腳咁啊，係咪好靚呢？其實你可以選擇翻頭先我嘅伸縮嘅嗰個扣啦。咁就完成咗兩款嘅八達通啦。今次嘅分享係咁多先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